差唔多啊！而家只需要首期8萬蚊就可以上車我哋中山南部新城一個純住宅單位啊，1000尺嘅3房單位，而且而家買樓咧仲送埋一個價值10萬蚊嘅車位啊，有產權車位，而且附近衣食住行都一應俱全嘅，全部都係現樓嚟嘅，實打實嘅，即買即交樓啊！而且仲有20個名額咧，可以送家私大禮包嘅，即時可以拎包入住啊，價值5萬至6萬蚊嘅家私大禮包，有興趣嘅朋友嗱嗱聲聯繫我睇樓啦！我哋而家喺雲山匯景嘅售樓中心，我哋呢個位置衣食住行都一應俱全嘅，步行10分鐘就去到1+1連鎖商場、白石市場，買餸煮餸買嘢都非常之方便。右手邊就係我哋三鄉嘅市中心，我哋如果要返香港嘅話，直接喺我哋門口坐巴士可以直達到三鄉雅居樂車站，返香港都係1個半鐘、2個鐘就可以返到香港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我哋隔離就係105國道，去到三鄉高速站，去廣州、深圳都係1個鐘唔使就去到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我哋附近啲配套，商場、廣場、白石市場、順昌購物廣場、小龍灣公園，衣食住行玩食嘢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大盤，我哋呢個樓盤咧係睇住山景嘅，而家全部都係現樓，即買即交樓嘅，而且仲送埋一個價值10萬蚊嘅有產權車位啊！而家仲有20個名額咧，可以申請送埋5至6萬蚊嘅家私大禮包。樓下就有泳池、園林咧，全部都係實打實嘅。我哋嗱一睇睇實地，來到我哋小區樓下，而家睇到嘅園林，全部都係現有噶啦。前面就係我哋嘅泳池啦，全部都係小高層嚟嘅，最高係20樓嘅，密度比較低，住起身會比較舒適嘅，2梯4伙嘅，即買即交樓嘅，舒舒服服。上到我哋嘅實體現樓，我哋先睇一個0304戶型，3房2廳2衛雙陽台，都係睇住山景嘅單位。我哋入去睇睇間隔，一入來主陽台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山景嘅啦。我哋右手邊入來就係我哋嘅廚房，廚房隔離有個小陽台嘅，小陽台咧都係睇住山景嘅，係非常之靚嘅。接下來我哋睇返我哋嘅主陽台，主陽台係睇住山景嘅。基本冇遮擋啦，全部睇住山景嘅，天然氧吧，你買嚟養老係非常之啱嘅。接下來睇返我哋房間啲間隔，先睇一個山景嘅小客房，方方正正。公用洗手間，第2個客房，接下來睇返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套房，主人房景觀係都係睇住山景嘅。呢種係我哋大陸叫做江水戶型小3房，非常之舒服。有興趣嘅朋友評論666。接下來我哋睇一個0102戶型95平方嘅3房2廳2衛。我哋等等咧重點睇返我哋嘅廚房同陽台，呢個開發商已經幫你打通埋封埋窗噶啦。所以我哋個廚房睇先係特別大嘅，而且我哋陽台、主人房、客房咧全部可以睇住山景嘅。而家睇到嘅咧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一入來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，剛剛講咗啦，廚房同陽台係打通咗封埋窗噶啦，所以我哋呢個廚房咧睇身特別又長又大嘅。
中意煮餸嘅咧就比較啱呢個戶型多啲。睇返我哋嘅客廳，主陽台咧全部係睇住山景嘅，全部睇住山景嘅。前面嗰條就係主幹道105國道，呢邊上高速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衣食住行一應俱全。接下嚟我哋睇返我哋房間啲間隔，都係非常之方正嘅。先睇第一個客房啦，呢個客房都係方方正正睇住山景嘅。右手邊係我哋一個公用洗手間，乾濕分離嘅。第二間客房係睇住山景嘅，呢間山景又更加靚㗎喇，又方正。接下來睇返我哋嘅主人套房，主人套房咧都係睇住山景嘅，一睇到嘅基本都係冇遮擋㗎喇。呢間單位首期都係8萬蚊至10萬蚊就可以上車啦，非常之抵玩嘅。有興趣嘅朋友聯繫我，馬上 send 資料約睇樓。